大家好，我係吳群香 Josephine。咁今日咧係2025年嘅12月9號嚇。咁咧我覺得咧就我諗下咧，我都係想拍咗啲先，因為咧其實咧我諗住咧就我想聽翻立法會嘅論壇，即係功能界別論壇，因為佢太細聲啊港台。我要用個耳筒先聽到。如果我就咁咧，即係我其實唔想嘥咗啲時間，我想一路做生或者係包角鐵啊，因為啲角鐵咧我一定要包咗佢先，然後先上螺絲，上完螺絲咧固定咗成個型啦嚇，咁然後咧先至得閒，因為就唔係話煮食嗰度咁多水分啊，所以就得閒先至包啦咁，再喺面度包多一陣啦咁變咗即係一個角鐵裏邊有兩浸嘅，咁咧就會好好嘅嚇，即係好襟嘅嚇。我一陣俾你睇嗰個形式嚇。咁你見到咧就嗱，首先一樣嘢，因為點解我想拍咗先咧？因為首先即係都祝願雲福苑嘅居民去安定啦，即係冷靜啊，凡事都可以解決問題啊。但係咧就最緊要咧，佢俾咗佢一個安居之所。佢安居之所即係話佢可以有營養啦，瞓得好啦嚇，即係冬暖夏涼啦，瞓得好啦，同埋將佢安定落嚟啦。佢安定落嚟，可以繼續返學，可以繼續工作啊，各樣嘢啊，營養啊，個心情啊，身體健康嗰啲梗係好緊要啦，係咪？咁所以咧，即係嗰度就其實我都睇到咁多日都係社署嗰啲陸陸續續去安排啦咁啊。咁希望亦都有私人嗰啲參與，即係既然佢都係吉咗出嚟嘅，咁睇下可唔可以即係佢都冇人住或者咩事，可唔可以即係暫時俾佢安居先咧咁嚇？如果未搞得掂嘅話，咁你有政府嗰啲資助啊，嗰啲咩各樣嘢㗎嘛咁。呢個係咁嘅情形先嚇。咁第二樣嘢咧，因為我都想快啲拍咗先，唔想睇晒先嚟咩啦。其實我真係想講呢一個問題嘅，我哋嘅建築嘅問題嘅嚇。咁所以咧，我就一陣間先講嚇。咁我就想講咗因為我琴日我又做咗幾日啦，咁又痛㗎啦嚇。我琴日咧又5點先瞓覺，凌晨五點幾先瞓覺啊！我就做到點零鐘咧，因為洗碗嗰啲真係好嘥時間啊！煮一餐洗碗係好嘥時間。咁你見到我都好攰啦嚇，未得閒洗頭喎，未得閒食啦。化妝我已經好耐冇化，你見到我好多個拍攝都冇化妝㗎，畫線化妝我完全都冇啦嚇。即係有時搽身嗰啲咧，好乾燥嘅時候係揩下塊面嘅啫嚇。我已經即係我已經豁咗出去啦嚇，即係唔貪靚啦嚇。即係以前都會有30零歲開始到早幾年啦啊，我都仲有少少執下個樣，即係搽下黑眼圈啊，有時可能畫下線啊，加深下少少眉啊，或者搽下唇膏啊，咁啊出街啊。呢幾年都冇啦，即係自從呢個完全更年期咧，知道冇得救噶啦，係咁樣噶啦啊！即係我又唔可以太大動作啊，都咁努力啦，我都唔算食得咩，即係有時間唔中食下炸嘢啫，都好少啦，但係都冇辦法可以回復青春同埋呢個22-23寸腰係冇可能噶啦啊！咁所以都算啦，即係我已經豁咗出去啦啊，係咁噶啦嚇，一路會老噶啦啊，老我係有咁嘅心理準備嘅啊。咁其實都係咁咯嚇。因為其實我喺1990幾年開始計劃想生 BB 嘅時候咧，見到啲人一生完咧就走晒樣啊，好肥啊咁。其實喺嗰陣時嚟講，我都已經係俾自己有個心理準備，我係會肥會師奶型咁樣嘅啦啊。咁但係又
冇喎，又唔係喎，即係我亦都見到好多人佢生完亦都保持得好好喎咁嚇。咁我就冇生過啦，完全懷孕都未試過啦咁。不過就一路好多打擊啦，無論諗住想生 BB 又好，各樣嘢都好啦，都俾人哋老點咗，啲錢就係咁樣瞓晒去啦，即係好似倒水咁去啦咁嚇。咁所以我哋嗰個醫療上，我哋應該係有一個即係我哋嘅法律上，或者我哋即係無論立法會又好，或者係港督又好，唔係港督，講錯咗，特首又好，或者係即係行政長官又好，或者無論財政司級佢哋嘅建議又好，各樣嘢咧，都應該係喺個孕婦裏邊，佢點樣懷孕啊，點樣生細仔啊，跟住點樣去照顧嗰方面，應該係要多啲嘅關注嘅嚇，多啲嘅福利俾佢嘅嚇，即係佢個心情都好緊要啦。你陀 BB 跟住生完各樣嘢嚇，調理各樣嘢嚇，每個人嘅體質都唔即係最好，當然個個都係由細去建立一個好嘅身體狀況啦。咁我就唔好彩啦嚇，咁變咗咧就係咯，咁同埋嗰個錢個辛苦錢唔使咁冤枉咁嘥咗去嚇，俾人哋咁樣糟質嚇，即係我嗰陣時我係冇諗過嘅，即係我係有心理準備係會變師奶好肥或者各樣嘢嚇，但係就冇諗過要細路仔咁艱難，係俾人哋咁樣搞法嚇，俾啲中西醫路點嚇，西醫多啲嚇，應該係咁講嚇。中醫嗰度咧最多就調理下個身體各樣嘢，就可能大家撞嘅啫嚇。不過都好貴嚇，嗰陣時好似倒水咁倒，因為我想快啲生完咧，我就可以做嘢㗎啦嗰陣時啊，計劃咗啦嚇，即係都話計劃讀書啦、抽居屋啦、生 BB 啦，又可以照顧佢一陣間，起碼佢識講、識行、識走、識講啦嚇，各樣嘢先至再去諗啦咁嚇，就冇諗嗰啲錢咁樣倒水咁倒，咁辛苦儲翻嚟嗰啲嚇，咁嗰啲都講晒啦嚇。咁所以我哋嗰個政策應該係要鼓勵生育，特別係俾香港土生土長嘅勤力嘅市民嚇去嚇，即係起碼佢有翻咁上下個學識各樣嘢嚇。咁個教育啊嚇，咁我哋唔係話歧視冇教育嗰啲嚇，不即係佢冇咁嘅機會嚇，即係佢或者以前嚟講真係實上艱難嘅生活到就得啦咁嚇。歧視啲乜嘢咧？其實佢有咁嘅資格，而佢唔好好咁珍惜佢嘅學業啫，即係話家庭背景各樣嘢都好好嚇，又免費教育各樣嘢，而佢唔願花時間去勤力啫嚇。咁好啦，就一陣間再繼續講，我想着重快啲講嗰樣事情啦咁嚇。不過我都想同你講解就話嗱，雲福院你話點樣調查咧？其實都真係好難調查嚇，因為除非你有閉路電視，同埋你有攝影嚇，你有好多角度去影嚇，究竟邊度開始着火先咧咁？呢個第一樣嘢，邊度起頭先咧咁？呢個係好緊要嘅嚇，係邊一度起頭先咧咁？啊，佢個目的係為乜嘢咧咁？嚇，有時可能你唔知係咪陰謀嘅呢樣嘢嚇，咁同埋就係正如好似如果你睇那年花開月正圓咧，咁某一個角色佢死咧，原來係喺同一時間裏邊係幾個位俾佢去謀殺佢嚇。咁好啦，而家你譬如咁講，首先我哋懷疑嘅嗱，首先第一樣嘢就話啲嘢唔合格先啦，因為佢預言啦咁。
第二樣嘢咧就係話，會唔會工人有食煙嘅問題啦？或者佢嘅電器或者各樣嘢係擺雜物甚至乎可能你會唔會話有人善用咗啲單位或者啲空隙嘅單位或者各樣嘢，佢哋儲存咗啲嘅易燃物品或者各樣嘢性咧？或者個別嘅單位佢哋儲存咗易燃物品各樣嘢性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問題喎。跟住仲有就話，會唔會有人想刻意謀殺或者自殺咧？呢個又係一個問題喎。咁有啲人如果佢想刻意謀殺嘅話，佢會唔會係想燒屍滅口或者各樣嘢咧？咁呢個亦都係好多個形式嘅。咁所以咧，你有冇辦法可以揾到邊度起火先咧？咁起火先之餘，仲要睇下邊度勁啲咧，邊度再接住嚟勁啲咧，會唔會趁機打劫，即係趁機謀殺咧？咁係預謀或者各樣嘢咧？咁呢啲我哋完全係冇辦法嘅，只係擺喺佢嘅警方或者佢嘅檢測組或者法醫或者各樣嘢係咯，好多嘅因由啦。咁呢個唔會係我哋會知嘅。你就算請外來去嘅，你點去乜嘢咧？佢除非係專業嘅人士先可以去檢測各樣嘢嘅啫。因為隔咗咁耐啦。行動算唔算慢咧？即係如果你去檢測各樣嘢，因為都好多日咯喎。咁又撞正好多，又全運會殘奧跟住又選舉各樣嘢你調唔調到咁多人手咧？政府各樣嘢呢個首先咁好啦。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我不如一陣間先講，我講咗我屋企先咁咧就我痛啦，琴日痛啦，咁不斷搽油啦，咁跟住又起身食件蛋糕，咁跟住就凌晨5點零先瞓啦。咁所以咧就個狀態好勉強嘅咋，我瞓得今日咁咧就但係可能今日暫停扭螺絲啦因為琴日咧我就扭螺絲咧就係扭我而家電腦呢個位咧，就加多一個斜角位咁即係算係叫一層啦咁咧就擺少少嘢咁我希望個電掣咧，我電掣喺呢度嘅拖板電掣，咁咧就好一立就立到冇嘢遮，完全冇嘢遮，好空曠。第一俾佢散氣，第二就係話盡量希望嘅咧就唔想啲插掣咧掹嚟掹去嘅我唔會係一次過開晒嘅咁問題就話啲插掣唔去13M，唔想話13A 定13M咧，就唔想一路即係唔想呢個又掹嗰度掹咁尤其是譬如夏天風扇我分開日夜嘅話咧，就想固定佢真係冇必要咧就唔想掹嚟掹去咁咧就同埋可以一眼就望到晒有冇開着咁變咗我兩邊保險咯，即係話佢個開關掣之餘，同埋我個風扇我又會分日夜咁同埋又會開關噶嘛咁我以前都有講過嘅，基本上咧暖爐咧我就個人出去咧我就唔會開住風扇嘅盡量都唔會開住機件嘅，盡量啦除非有啲真係你覺得好安全嘅咁或者冇辦法，不如好似抽濕機咁，可能你需要開住咗然後出街但係我就唔係太多用抽濕機嘅，基本上就係好潮濕我先會用嘅啫或者而家衣櫃裏邊咧，我將佢取代咗嗰啲吸濕劑嘅啫，因為太麻煩啦處理嗰啲吸濕劑咁咧就基本上我個人如果出街咧，我盡量啲嘢就唔會要俾我睇到晒，一眼望到晒，係唔會開住嘅
咁呢個首先一個問題，首先一個處理嘅方法嚇。第二咧就話瞓覺我都盡量唔想開任何，除非係風扇嘅啫。咁風扇就要擺得一個好安全嘅位置，同埋插頭各樣嘢，你要計算佢個電力負荷嚇。咁風扇係用好少電嘅啫嚇，係冷氣最勁嚇。咁好啦，我而家係盡量夏天夜晚瞓覺，我係唔會開冷氣嘅。頂晒籠係我沖涼嗰時候或者夜晚真係好熱食飯或者各樣嘢係開陣嘅嚇。咁日頭真係好頂唔順啦，話嗱或者我換衫之前出去之前咧，好熱嘅時候我就會需要開冷氣嚇，因為如果我唔開咧，我換完咧我就噥噥啦成頭汗噶啦，濕晒嗰啲衫，咁冇意思啦咁嚇。咁好啦，瞓覺咧就冬天咧，即係香港嘅冬天咧，我係盡量唔會瞓着去開冷氣嘅，唔係開暖爐嘅嚇。首先第一樣嘢呢度都算，即係如果我而家咁嘅擺設咧，個暖爐都仲 OK 嘅，唔會太接近被嚇，因為你會驚辣着啊或者各樣嘢辣窿啊，你唔知道究竟你瞓着咗個出嚟個效果係點樣嚇。咁當然你話燒炭嗰啲梗係唔好啦，即係如果燒炭取暖啊，或者有火取暖，但係佢哋譬如北方或者一啲嘅地方，佢係好遠噶嘛，佢隔得好遠噶嘛嚇，咁佢真係冇辦法嘅時候，佢係唯有係咁樣咯，即係煲住煲水，然後冇咁乾燥咯嚇。咁所以你話其實劏房嗰啲咧嚇太逼狹窄嗰啲咧，如果係開暖爐咧，你都要好留神，好小心啲被啊，各樣嘢瞓着咗會唔會係啲衫啊或者跌咗落去焫着啊，或者各樣嘢嘅。咁當然食煙我哋都唔建議啦，不過如果佢真係冇辦法，你都冇去扶㗎，係咪嚇？咁希望佢盡量戒煙嘅啫嚇。咁仲有即係你話點香嗰啲又係啦嚇。咁驚佢焫着咗或者各樣嘢剩啦咁嚇，即係蠟燭啊嗰啲咁樣嚇。咁即係最好就係瞓覺就唔好有任何嘅燃點着嘅嘢嚇，即係燒到嗰啲嘢嚇。咁好啦，你而家見到啦，好似而家呢個咁啦，個插拖板4個啦咁嚇，暫時我計算都應該夠嘅嚇。頂晒籠眼燈就唔插住嘅啫，即係如果我整好咗個位咁樣，咁你而家見到咧就係我將會起一個，即係我因為整寫字椅嘅時候咧，我多咗一個啲角鐵計多咗啲位咧，就6寸乘16寸個，你而家見到個窄身架啦。咁因為今年嘅夏天嘅經歷咧，咁我覺得咧可能買多2把都或者得嘅，2至3把，一把就喺個廚房度嚇，另外呢度咧可能1至2把已經 OK 嘅，即係強勁啲咁就 OK 噶啦，即係個夜晚應該就可以掂噶啦嚇，除非啲人真係好勁啦，啲冷氣嗰啲熱氣出嚟，咁我一陣間先去講。咁嗱，我整埋呢個架咧，咁就 OK 噶啦。咁我就暫停，應該角鐵嗰啲就冇噶啦，冇嘢需要做噶啦嚇。咁咧呢一個咧，呢一個係你見到咧，原本我都未得閒包晒，原本我想成個包晒佢，但係因為我今年再諗過啲位嘅時候咧，咁所以咧就整嗰度嘅時候咧，我就想呢一個係冇乜用嚇，呢個咧係個接門嚟嘅，係嗰陣時佢係多咗出嚟嘅，唔係多咗出嚟，係真係做喺呢度嘅。咁咧就係呢個電腦台嘅接門咁樣一對嘅，咁我中間就係擺呢一個嘅
24寸乘12寸嗰張飯台啦，咁就連埋可以搬嚟搬去咧。暫時而家我都即係我好少搬嘅，但係我真係要去企高嘅時候咧，咁我就可以企上好穩陣嘅嚇。咁咧就呢度咧就一對接門，咁咧就承托我塊亞加力膠板咧，就係16寸乘33寸嘅嚇。咁啱啱好我而家呢個位我度住，咁可以褪出嚟嘅咁入邊咧就做咗少少支撐位啦。咁然後呢度咧就一對門啦咁嚇。如果我要需要將個台面加闊咧，我拉個24寸嗰個企架，咁入邊可以再承托呢一塊板，咁變咗我個台面可以闊嘅嚇，咁比較活動啲嚇。即係呢塊板又可以喺嗰邊加闊都得嘅，即係喺窗口嗰邊。如果我有啲咩嘢洗風扇啊或者各樣嘢食嚇，咁但係咧而家咧就因為我買咗個暖爐嚇，買咗個對行式嗰啲細嘅暖爐嚇，咁我變咗咧我一單邊門都得㗎啦，即係單邊一邊，然後將個台咧移過少少，咁就仍然可以承托我呢塊亞加力膠板。咁下低咧就擺個暖爐嚇，用嗰陣時先至騰出嚟，因為凍起上嚟又好勁嘅，咁我可以拉出嚟喺我呢個側邊呢個位嚇，唔用嘅時候就收翻去。咁我通常咧我就而家係點咧，即係覺得咧我不如着多少少衫瞓覺，着暖啲嚇。咁而家有兩張被嚇，兩張輕身嘅被。咁如果真係需要去廁所嘅，半夜或咩，咁啊盡量預備啲暖身嘅衫，咁然後去廁所，然後就翻嚟，咁啊喺張床度咁樣，咁所以應該就凍親個機會就會少啲嚇。咁而喺瞓覺嘅時候就好暖嚇。咁呢度不至於話落雪嘅，即係唔係哈爾濱嗰邊咁樣嘅。我基本上我都未完全喺嗰啲。我係去歐洲嗰陣時，頂晒籠係去瑞士有雪嘅啫啊。咁咧就同埋即係玩具展嗰陣時咧，紐倫堡德國嗰邊咧係嗰陣時就好凍嘅，但係佢有暖氣啦咁啊，酒店有暖氣啦。所以你問我我未真係喺一個冰天雪地嗰啲地方生活過，所以我就唔知道究竟凍嘅程度去到邊度嚇。有啲話零下幾度咁樣嚇，咁所以可能佢有啲咧話佢本身係慣性咁凍咧，佢嚟到香港咧佢就着好少衫都唔定嚇，可能係咁啦嚇。咁呢邊就係北邊嗰近北啲比較凍起上嚟就好凍嘅呢，即係我而家呢個位啊，我係好怕熱又好怕凍嚇，所以我就真係唔即係如果以我而家呢度呢個位嚟講咧，我唔需要開暖爐去瞓覺嘅，咁我就去調節，我着啲衫同埋個被嚇，咁如果真係一係起身嗰下啊，要點樣着啲衫，然後先至去廁所。因為我而家又未返工到，未去到返工嚇，可能朝頭早一早，如果早起身就我要換衫或者咩，咁嗰陣時先至一起咗身個人先至開暖爐咯嚇，咁就刷牙洗面啊，跟住就去換衫啊咁樣啲咯嚇，咁啊最緊要嘅外套係夠暖咯嚇，因為你唔知道出到去嗰個溫度個變化有幾多嘅時候咧，咁就穩陣啲，就有件外套就會係可以除得咁樣咯嚇。咁咧就同埋最緊要咧，我覺得出街咧，你個袋裏邊咧有一件薄薄嘅雨褸，即係透明。而家你好興喺便利店買嗰啲咧，呢個係最穩陣嘅萬一無論你落雨又好你喺夏天裏邊
你落咗雨，然後你個身唔濕咧就冇問題，但係如果你個身濕咗，入去你冷氣地方，或者你着得好少衫夏天啦，然後佢個冷氣咧就開到勁凍嘅，起碼喺呢一個嘅溫差裏邊咧，你有件雨褸着出嚟又得。喺冬天裏邊都係嘅嚇。佢有人薄薄嘅膠咧，比較會穩陣啲嘅。咁你嗰個雨褸其實係好方便、好輕身嘅嘛嚇。咁你有個袋嘅時候就呢個無論對，其實係應該係100%一個保障嚟嘅嚇。無論係嗰個年輕人又好，或者係年老人又好嚇。咁好啦，咁我而家嚟講咧，你見到咧，我基本上其他啲，不如你話牆紙又好，天花又好，或者其他嗰啲工作咧，我可以慢慢先做嚇。咁呢個咧，基本上咧，點解我會拆咗一邊咧？拆咗一邊，因為我有用啦嚇，即係可以幫助我而家呢一個風扇嘅紮身架啦嚇。我會打橫佢16寸啫嘛嚇，咁啊打橫嚇，咁就係跟住就係呢一個綠色架嘅後邊嚟嘅，打橫咁變咗我啲風扇擺位咧吹咧都會好啲嚇。咁咧就自己知道啲風扇擺邊個位就會啱自己瞓覺啊個原因，因為我已經有咗幾年經驗啦咁嚇。咁啊，因為我調節過各樣嘢性就唔使開冷氣啦咁嚇。咁嗱，你見到咧嗱，我因為點解我特登唔拆住咧嚇？原本咧就嗰陣時未諗到嘅時候咧，我就係諗住，因為我係呢度嘅飯台側邊兩邊咁樣撐住啊嘛，咁我都仲未得閒包呢度嚇，因為包咗呢啲咧就好抹啲嚇，咁我諗住個底架就係呢個胡桃木色㗎啦嚇。咁但係而家因為我要拆咧，我覺得有用咧，咁我又冇咁嘅需要咧。因為點解咧？我第日我可能會喺呢兩邊做呢兩邊度咧嚇，就會研究嗰個叫做多功能防曬樂齡座椅嚇。咁但係即係涼曬啊，唔係防曬，係涼曬樂齡座椅。咁我之前拍攝講過咧，就話因為我抹出邊，然後有咗呢一個嘅時候，又因為醫管局嗰啲藥膏嘅問題咧，所以就發現咗啦。我已經講咗啦，你可以睇翻。咁我亦都講話點樣，我亦都問咗好多次，究竟點樣清潔出邊嘅外層各樣嘢嚇。咁咧同埋我亦都問咗好多次話，我想涼曬張棉胎嚇，因為咧始終係天然涼曬殺菌好啲嘅嚇。咁但係冇啦，呢度冇得安排啦，冇得安排嘅時候咧，即係要有太陽，冇蚊冇剩嗰啲喎。咁我今年我都仲係喺呢度涼曬。我諗張被係1-2年都頂得到嘅，喺呢度曬。但係我第日咧，基本上張被襟啲嘅時候咧，事實上攞出去曬係會好啲嘅，喺個太陽底下曬。咁我就會去研究，我就會將嚟攞啦嚇。咁我就會想研究多功能樂齡座椅嚇，多功能涼曬防雨樂齡座椅。咁我咧就會用好輕身嗰啲物料嘅嚇。但係我未得閒搞嚇，亦都唔急得咁緊要嚇。等我得閒先，咁我就會呢邊一個支撐位咧係推動得嘅，好輕身嘅咧。咁我就會研究我啲嘢。咁所以咧呢兩個位咧都好緊要嚇。然後我個暖爐仍然嗰個對行式細嘅暖爐仍然可以擺翻喺呢個位嚇。咁所以我呢兩位我第日會再搞嘅嚇。所以呢一對門咧就冇乜用㗎啦嚇。咁所以我而家先拆咗呢個就可以做我呢個嚇。另外嗰邊咧而家需要去嚟承托嘅嚇。咁第日如果我做咗嗰個樂齡座椅架嘅時候，我咪將佢調咗去後邊咯嚇。咁又係一道門咁樣啫嘛，咁樣可以接得
可以一對門，然後就加塊板上去，加闊嘅啫嘛。不過咧就所以我先用咗呢個先嚇。咁嗱，你可以睇到嘅咧就係因為我拆嘅時候，我留意到咧，因為我已經包咗好多浸啊，又有好厚啊嚇。咁咧呢一浸就膠啦嚇，呢一浸嚇嗰啲我就唔想講啲乜嘢啦，即係有啲呢一種咧就係煮食爐嗰啲，佢都係防火嗰啲咁嘅各樣嘢啦咁嚇。你見唔見到啲螺絲咧嚇係好光鮮，完全冇變樣啊！因為我之前係咁樣包住咗啊嘛嚇，所以咧係好襟噶嚇。咁呢啲螺絲咧，佢係電導嘅啫嘛，即係鐵去鐵去浸瀝定係電導，我唔知佢點樣樣，類似係嗰啲咁。佢唔係不鏽鋼螺絲，佢唔係原件不鏽鋼螺絲嘅嚇，所以咧原件嘅不鏽鋼螺絲就好貴啦，通常都係人哋嗰啲即係名牌嗰啲做電器啊或者各樣嘢嗰啲裝嗰啲啦嚇。但係呢啲普通咧，基本上咧佢電導嘅咧，我唔知電導定電的啦嚇。咁咧就基本上咧，佢係面頭鋪一陣咧，已經係有個保護作用啦。咁然後我再包住佢咧，你諗下咁耐咧，佢都仲係好似新嘅一樣咁樣嘅。咁呢個我哋想講嗰個角嘢嚇。至於你話我只係俾你參考啫嚇，即係真係如果唔好彩，即係我希望唔會啦嚇，即係我仍然行到咪行慢啲咯咁嚇。但係真係唔好彩嘅話咧，起碼我輪椅都可以行到個位啊嚇。咁我就而家係諗嗰個一路咁樣諗，方便我老咗啊各樣嘢剩啊咁嚇，擺位啊同埋有空間感啊咁咧。冇啦，屋企嗰啲我就講咗咯喎咁嚇，因為都係啲電掣都係仍然可以俾你睇唔睇整到嗱，好似個三個架嗰度咧，你見唔見到有個我加咗一層啦？加咗一層咧，專係擺電掣嘅嚇。咁以前咧就擺咗喺嗰個白色架嘅下低嗰度。我都驚啊，其實啊，因為咧佢晚太陽起上嚟咧就好慢嘅。咁我係即係而家我以前嗰個係3件嘅拖板嚇，3個插遞嘅拖板咧就擺咗喺而家你見到綠色風扇嘅下低嗰一層。咁然後咧跟住咧我就有啲膠紙座啊嗰啲就擋住佢嚇，就驚因為晚陽光嘅時候咧係都幾勁啊。如果夏天嘅時候好咩？咁但係咧而家咧我就即係驚咧，即係其實我都已經係諗㗎啦，一路咁樣諗，盡量諗啲位㗎啦。咁都係將個拖板咧就放咗嚟呢度啦，即係嗰個你見到而家3個架床尾嗰3個架嗰度咧就加多一層啦，咁就獨立一個擺拖板開關掣啊咁樣。咁就5個插頭，咁就夠啦嚇。我唔係全部都要開嘅嚇。咁好啦，咁即係我講，我而家就搞掂咗呢度先，最緊要搞掂咗先，因為都有聖誕節啊，又過冬啊，又新年啊，又農曆新年啊咁對自己嚟講覺得舒服啲先啦咁嚇。咁呢個其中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咧就話我要搞掂咗智方便嗰個開戶嗰個情形先嚇，因為咧就係電信嗰個問題啦嚇。我就覺得首先我就想講咧，因為咧我喺12月4號咧我就再俾智方便啦咁嚇。咁咧12月4號即係星期四啦咁我睇
提出個問題嘅。嗱，首先我哋即係我錢唔係咁樣冤枉咁樣去用噶嘛，你明唔明？係用得物有所值噶嘛嚇。咁講真，你話2000幾蚊買部手機嚇，已經對一個唔好話係低收入啊，即係唔好話綜援嗰啲啊，你俾一個中等嘅家庭裏邊，中等收入裏邊嘅家庭，佢已經係好吃力啦，係嘛？咁何況你仲係俾即係攞綜援又好，或者直情係低收入嗰啲嚇。咁我就覺得即係我哋政府希望你既然搞咁多呢啲嘢咧，你真係要諗一諗先嚇，佢符唔符合到，同埋私隱專員啦嚇，同埋係啦私隱專員啦，我哋嘅私隱先，我哋嘅公民嘅身份嘅保障先嚇，咁你先去搞呢個智方便啊嘛嚇。咁咧，我一陣間會獨立一個拍嘅嚇，因為又講到人哋啲名嗰啲軟件咧，我就驚費事俾人覺得咧同佢賣廣告嘅各樣嘢成。咁我一陣間獨立一個拍攝，而家我係想全部一氣過，呢個拍攝就全部一氣過講先嚇。咁首先就話個人樣識別係唔得啦嚇，因為我而家個手機係完全唔似我照鏡個樣嘅嚇，同埋係扁踢踢嘅嚇。咁而家我主要係想同佢講嘅咧，就話我出咗個電郵咧，就話個身份樣貌識別重要性啦，電話卡實名登記嘅重要性啦嚇，同埋個人資料嘅關聯嚇，即係譬如，所以我手機我都冇聯繫過面書嘅嚇，即係免得一陣灰色位就少一陣灰色位嚇。因為如果你問我面書嚟講，我就唔想哇搭車又要睇住乜嘢㗎，我真係好得閒啊，喺屋企落坐好得閒，冇乜食飯又好啊咩都好，咁你問我去睇咧，我就覺得 OK 嘅嚇，無論我發表又好或者各樣嘢成。但係如果你話我過馬路又要睇，搭車又要睇咧，我就唔想咁樣啦嚇。無論電郵嗰啲都係咁樣嘅嚇。咁好啦，個人資料係咯，即係我講嚇，咁呢個係第一點啦嚇。即係會唔會牽涉到將來咩事情你唔知嚇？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話鏡頭啦，我已經講咗啦。我希望同政府無論你裝乜嘢鏡頭，嗰個人樣識別係一致嘅嚇。咁你話咁所以你一路咪要去 keep 住，你一路會老過各樣嘢噶嘛嚇。咁呢個首先第一樣嘢。咁你話個樣化妝係咩？但係起碼你將個情形係收窄咗啲先嚇，即係會比較協助性多啲先嚇。咁好啦，就仲有一樣嘢就係智方便啦，同埋我哋嘅身份證好緊要嚇。我哋嘅身份證唔係隨便可以俾人哋嚇。咁呢個我喺個電郵裏邊已經講咗個形式嚇，起碼人哋偽造冇咁容易偽造到嚇。咁首先呢個第一樣嘢先好啦。實名登記啦嚇。實名登記咧，係問題就話你政府有邊一個部門可以檢查先，俾我哋個人去查翻我哋自己個人，你係證實咗係我呢個人，即係等同你係啦，即係譬如等同你應該係政府某一啲部門，你查啲咩嘢嘅時候嚇，你需要去核實嗰個人嚇，同埋各樣嘢噶嘛，你先會亂咁，你先會俾資料佢噶嘛嚇，有關嘅資料佢噶嘛嚇。咁而你
而家講話電話卡實名登記嚇，咁我已經喺電郵，無論電郵好，之前嗰個拍攝有好多樣嘢都好啦，我哋講咗個電信嘅問題啦嚇，佢同埋佢又爭生意嘅各樣嘢啦嚇。咁而家我如果開咗個智方便，我可唔可以？你而家證實咗我呢個人，或者你可以叫我去某一個機件或者各樣嘢，去真係去檢查，安心檢查有冇人用咗我嘅資料去登記咗其他嘅儲值卡先嚇。如果咁樣咧就好麻煩啊嚇。咁所以咧我哋真係要搞清楚呢一個實名登記嘅，而嗰個操控權咧就唔應該係俾電信商噶啦嚇。以往我係冇諗呢個問題嚇，但係而家咧，因為你咁樣發放各樣嘢成嘅時候咧，首先係咯，總之我哋係將個灰色位全部都係要盡量截咗佢嚇，唔係造就咁多灰色位，而係我哋係斬斷咗個灰色位啊。咁所以咧，即係話咧，根本電信商佢唔需要攞你個身份證嚇，而係我哋喺個智方便裏邊搞嚇。呢個首先一樣嘢先，然後有咗啦，佢先至去智方便去電信商嗰度嚇。咁所以咧，我而家個電信商裏邊咧，即係佢9月嗰陣時搞到而家咁樣咧，我都係仍然交翻我而家用緊個電話卡同埋嗰個合約裏邊，我都係交翻個舊先嚇，因為我未得閒搞智方便嗰度，我搞咗智方便先嚇。咁咧，我而家咧，我上個禮拜五咧，即係12月5號咧，我就出咗去啦嚇，搞呢樣嘢啦嚇，因為我出咗個電郵，我12月4號出咗個電郵，12月5號我就試下搞啦嚇。試下搞嘅時候咧，咁我一陣間先講，另外獨立一個拍攝唔公開噶啦嚇。咁因為入邊講到好多樣嘢，我費事唔知道會唔會造就咗一啲嘅人哋誤會嘅廣告。首先第一樣嘢，第二就話驚有啲咩問題先啊。等智方便佢真係搞清楚先嚇，即係政府嘅部門啊嘛。智方便去搞清楚各樣嘢先嚇，同埋各項嘅情形嚇，然後你去真係拍出嚟教導我哋點樣去做啦啊，甚至乎一個老人家都識嘅，同埋係有保障嘅啊。我去你部機或者點樣成嘅，你係有保障嘅機啊。呢個第一樣嘢先。咁好啦，我已經講咗，我話我哋嘅身份證唔應該由個手機去掃描啦嚇。呢個我已經好強調講咗一樣嘢啦嚇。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話好啦，我12月5號咧叫做可以 download 咗個智方便啦，不過我未登記啫嚇。但係我一陣間咧，我就點解咧？我一陣間就想講，因為我講翻個情形，我點樣做嚇，然後咧就我想俾智方便睇下，或者智方便有冇專員喺某一個位，佢可以檢核到呢個唔係假嘅 Apps， 係真正係由你智方便發出嚟嘅。我唔知你應該係叫 Apps 又好或者軟件又好啦嚇，即係運作網頁又好啊，點樣咯？咁我先至入去登記嚇，你明唔明啊？因為你唔知有冇假噶嘛嚇，我當其時嗰刻做出嚟嚇，或者點樣嘅形式嚇，咁好啦，咁樣我先至搞掂咗啦，我先至再同你電信嗰度再睇下點樣啦嚇，因為你明唔明啊？我有合約，我張卡又係用嗰個嘅，你而家失驚無神咁樣搞一堆嘢，而且你話邊度俾翻你同埋一度啊嘛，咁所以我覺得我都係交翻個邊費先嚇。等我真係搞清楚，我得閒啦，我先再去你門市嗰度再同你傾呢一個究竟係邊一個嘅問題先嚇。咁我之前一路都拍咗各樣嘢成噶啦
好啦，咁咧就呢一樣嘢我已經講咗啦嚇。咁同埋咧就話點解我要喺呢一個嘅拍少女船拍睇先刪咗佢先，乜鬼啊？係啦，刪咗先個電郵啊！我想睇個電郵，刪咗啦嚇，表示方便，因為我唔記得咗啊嘛嚇。咁咧嗱，你見到咧，我咧就投票咗㗎啦嚇。咁咧，我當其時咧吸個印仔啫嘛，咁就揾嘢遮住咗，然後先攝落去啦。咁呢個都有用嘅，呢個 folder 都有用嘅。咁啲文件啊，各樣嘢。好咧，就我想講嘅咧就係話，其實我以前有講過嘅，我早幾年啊各樣嘢一路都講，我有講過嘅。不過我就覺得咧嗱，我覺得咧，我哋個城市嘅規劃裏邊咧，我哋真係要去諗一諗嚇。嗱，首先第一樣嘢嚇，你話外勞咁，你係咪一刀切咧咁啊？黑工當然就一定要打擊啦嚇，就要你不嬲都打擊緊㗎啦。咁問題就話嗱，首先頭先已經係個電訊實名登記已經係其中一種嘅方法去確定各樣嘢咯喎嚇，即係頭先我所講嗰樣或者你個身份驗證啊各樣嘢嚇。呢種已經係其中嘅一個方法，係好緊要嘅，去保障香港市民嘅喎。咁外勞係咪衰咧？我哋覺得唔係外勞唔係衰㗎，我哋好多謝佢㗎嚇。因為你見到啦嗱如果我睇國內嗰啲咧咁，有啲人真係唔知點解咁大力㗎嚇。可能佢真係由細到大練筋骨慣咗，練到啲筋好粗壯嚇。咁同埋佢亦都冇咩話傷患，因為佢主要佢都喺啲泥地度啊，或者佢擔慣水或者喺泥地度，佢跌都係跌咗喺啲軟腍腍嘅地方，佢未必係唔係話啲懸崖啊嗰啲乜嘢。咁呢個首先先，咁同埋我有時睇啲，即係我都周圍睇啦 ，YouTube 啊又好乜都好啦，周圍望下睇啦，睇啲唔同地方啦咁其中就話真係可能由細到大係慣咗啲筋好粗壯啊，啲骨骼啊好硬淨啊各樣嘢。咁第二咧，你見到佢係真係輕而易舉嘅，佢無論男又好女又好，佢拎啲一盤又好各樣嘢啊。即係你諗下冬瓜都好大件啦，咁佢都可以稱得咩嘅。咁嗱，但係你對我哋冇人教啊嘛，唔係話由細到大練筋骨啊嘛。咁咧，我斟啖水先啊，好快啫。你叫我搬就真係死啦嚇！我都話我以前一路係咁練力，見到人哋咁鬼大力，我就喺度練力，以為自己俾人老點啦嚇，即係拗手瓜又以為自己好大力嚇，根本就俾人真係好衰喎！我覺得咁咧，你對我哋呢啲嚟講咧，我哋拎一盤嘢咧係已經係好叻，尤其是年紀大添嚇，係好吃力㗎嚇。但係對某啲人輕而易舉嚇。好啦，對我哋嚟講，可能文書啊、打個字啊，或者寫啲嘢啊、寫篇文章咁係輕而易舉，但係對佢哋勞動嚟講，佢可能好吃力。咁所以咧，其實係大家互相配合去支援。咁香港咧，實際上咧都係有少少嬌生慣養啦，香港人有少少嚇。咁所以咧，首先第一樣嘢，佢真係個體力唔得嚇。咁
你喺個恰當嘅情況，某啲嘅位裏邊，你其實係可以輸入外勞嘅啊。大家都係好嚇，對佢嚟講，佢係一個恰當嘅收入裏邊。你最緊要唔好俾啲奸商嚇從中作梗嘅啫嚇，或者喺度牟利，或者從中話點樣不誠信啊各樣嘢嘅啫。如果佢係合理啊合法去輸入外勞咧，其實對大家都係一個好事嚟嘅嚇。咁我哋都要尊重佢嚇，亦都係多謝佢幫手香港嘅建設。咁好啦，佢去返到佢哋自己嘅地方，佢嗰啲錢係好好用嚇。但係而家問題就話，有啲人佢覺得佢未必憤氣啊，即係我喺香港，譬如好似我爸爸咁嚇，我爸爸佢做建築啦嚇，佢之前係咪做建築咧？唔知啊，我見佢係木匠啊嗰啲乜嘢嚇，咁佢好似酒樓都好似做過定點樣嘅嚇。咁嗱，究竟其實佢成日講話我大哥，即係話供去英國讀書又唔，我估計咧，因為我都接觸過建築啦嚇，即係我有2年去建築材料啦咁嚇。其實我有多少少有啲咁多係好奇嘅嚇，究竟佢當其時點講話個生意唔得定點樣咧咁嚇？後尾我去建築材料做嘅時候，我就知道嗰個運作係點樣啦嚇。咁我諗佢係應該就係講話，即係你因為以前嘅標書係英文㗎嘛，而家嘅標書係咪英文我就唔知啦嚇。喺我1990幾年做嗰陣時，就算去到2008年，係啦，2008年嗰間我做秘書嗰間咧，佢嘅標書都係英文嘅嚇。咁我估計咧就話即係叫佢讀書唔讀嘅時候，點解佢好？即係我諗我爸爸嘅條氣唔順就係話因為佢唔識英文嚇，佢冇辦法投標啊或者各樣嘢成，我估係咁啦嚇。咁即係可能佢唔知我都唔想講佢點樣嘅認識啦嚇。咁但係我爸爸嚟講，佢係國內出世啦，應該嚇。咁就佢買咗唐樓啦，咁亦都生咗細路仔啦，即係包括我在內啦嚇。咁但係有啲可能係冇買樓，我唔知道究竟佢嘅居港權嘅權利，即係成為香港人嘅權利係個界定係點樣嚇？我今年讀綜援嘅時候，我有問過社會福利署個人員，我話唔係香港出身嘅，佢可唔可以攞綜援㗎咁？佢話唔好，我唔好記得係講話，唔係一樣嘅，唔係唔相同嘅啊！我唔記得佢係咪有冇講話可唔可以攞？總之就好似話唔一樣嘅，即係唔會同我一樣嘅，即係我係香港土生土長就唔會同我一樣嘅咁嚇。咁我當其時就諗唔怪得啦咁，唔怪得好多嘅唔係香港出世嘅人啊，即係可能佢係好似話唔知買樓定，我唔知個福利係咪一樣定係點樣嘅，我唔好記得啦。但係可能有啲人佢會覺得佢唔憤氣，佢嚟咗香港做外勞嚇，咁佢就冇一個叫做居港權，可能係咁樣啦嚇。除非可能佢係有喺香港生咗啲細路仔啊，係咯，好似係咁樣嚇。我嗰個定義我都未搞得清楚嘅嚇，我都冇乜點。係咯，冇。我係2023年尾睇過一本好細本講話，
喺香港出世嘅細路仔，中國人喺香港出世嘅細路仔就有居港權啦嚇。咁但係佢嘅福利咧就好似唔係同香港土生土長嘅人一樣嘅，可能係咁嚇。咁所以咧但係就好似話喺香港買樓就可以有居港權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咧我都未搞得清楚佢嗰個形式嘅嚇。咁但係如果佢外勞嚟講，佢去佢自己嘅地方，去翻去可能山區又好嘅偏僻又好，佢好好用噶咯喎，起樓啊或者咩成啊，我而家睇到佢好多啲國內嗰啲都好好噶咯喎環境。咁所以咧我哋當然希望香港，無論香港本身都已經有9年免費教育啦，而家係咪9年12定15啊？我唔好知個教育嗰個免費去到邊度嚇。咁咧嗱，你諗下，我哋譬如一講律師嚇、醫生嚇、會計師或者乜乜乜，係咪好似你聽起上嚟好似好，無論佢講嗰個人又好，或者你聽嗰個人，你係覺得係咪好似好高級咁樣嚇？咁但係如果你話你係一個建築工人咁又大家嗰個感覺又唔同啲喎咁好啦，我又覺得當佢某一個教育去到咁樣某一個程度，我嗰陣時講啦，我話其實最好咧就話個個有勞動可以勞動嘅咧，應該都係即係你趁後生咧有個勞動嘅咧，你應該俾佢去到做到20零歲或者起碼你做5年又好嚇，8年又好10年又好啦咁嚇，就去我諗頂晒籠10年㗎啦嚇，係勞動制㗎啦嚇，即係喺你未升級為乜嘢級嘅時候，咁佢就係做一個勞動嘅形式嗰種嚇，咁即係將來我哋嘅發展希望係咁樣嚇，因為你趁後生你咪做呢一樣嘢咯嚇，咁你咪唔使輸入咁多外勞咯嚇。但係你年紀大咧，你真係做唔到噶啦嚇。好啦，你有心無力啊嚇。咁好啦，咁點咧？呢個解決嘅方法係點咧？呢個首先係一個勞動嘅問題咯咁嚇。咁我未講嗰個雲福苑嗰度啊嚇。雲福苑我不如我就再講翻雲福苑，一陣間先繼續講呢一個建設各樣嘢先。雲福苑嗰度好啦，如果你嘅機械人係點講咧？係可以飛嘅嚇，咁你可以攬住你無論入火場又好，救火又好，或者檢查又好，或者你可以攬住個人飛嘅嚇，咁喺個天空度飛啫，唔好跌咗，唔好好似小老虎咁樣飛飛下冇力咁啊，跌咗個人落嚟啦。咁呢啲我覺得呢啲嘅 AI 機械人係有價值啊嘛啊！即係呢啲機械人係話，譬如你拎重嘢上山，或者你去沙井，或者你拆炸彈，或者你去一啲好危險嘅地方嚇，或者火場嘅地方，呢啲嘅機械人先有價值啊嘛嚇！如果你攞嚟跳舞嘅，你攞嚟敲打嘅，有咩價值咧？你用咗咁多金屬割落去嚇，咁你唔覺得個資源係唔配好浪費好冇價值咩嚇？咁我都其實有講過，基本上一個人嚇，一個唔同嘅靚嘅，無論女性唔同嘅美嚇，男性
唔同嘅英俊嚇擺出嚟，無論跳舞又好或者咩，你唔覺得嗰個佢着咗一件好靚嘅衫設計或咩？你唔覺得嗰個藝術係有美感嘅咩？嚇咁點都好過係一個機械人喺度跳舞啊咁嚇。所以我覺得你嗰啲物資錢，你不如擺喺一個好有價值嘅上邊啦嚇，唔好咁樣浪費出嚟啦咁嚇。咁好啦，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嘅設計上邊嚇建築物上邊係我一陣間講嗰樣嘢，我畫出嚟嗰樣嘢嘅時候，咁起碼上嗰個逃生嘅機會係大啲咯嚇，同埋係防火嘅機會係大啲咯嚇。呢個另外一個問題先嚇。咁好啦，我睇下仲有冇記漏先。雲福苑我係想講呢一個情形。好啦，應該 OK 㗎啦，應該冇乜嘢講啦。然後我而家想再繼續講翻我頭先講嗰個力點啊、力氣啊嚇。咁好啦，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話你覺唔覺得無論你搭棚又好，或者你個吊船又好嚇，對一個工人裏邊嚟講咧，嗰個危險度咧係好大嘅心理威脅嚇。佢都係人啫，係咪啊？咁但係你對一個業主嚟講嚇，無論你住公屋又好，或者你對一個業主嚟講，你攞咁大筆資金嚇，值唔值咧？我聽到個數字係好大嘅喎，你只不過係個外牆裏邊鋪設嘅啫喎嚇。你話叫做由防滲，即係防濕，即係喺個外牆裏邊，除咗你化妝美觀之外，翻新之外，你可能係話油一浸嘅防漏膜啦嚇，我估係咁啦。再唔係嘅就話你可能維修啲喉管啦、水喉啊、煤氣喉啊或者各樣嘢啦咁。但係你覺唔覺得嗰個費用係好驚人啊嚇，好犀利啊嚇？點解要咁樣咧咁嚇？同埋你俾一個業主裏邊嗱，你首先你喺個管理費嗰度已經咁犀利啦嚇，佢係百上加斤啊，去買一層樓，佢好辛苦啊，佢好辛苦去儲錢出嚟，你仲係唔敢肯定究竟你個工作長唔長久，收入穩唔穩定嚇？仲要你係供書教學嚇，你要生兒育女嚇，咁然後你去買層樓嚇，好啦，佢好辛苦先至嗱，你叫做 MPF 啦，你咪計條數咯嚇，你5%，好似係最高600蚊啦，如果我冇記錯，連埋僱主你要1200蚊，千二蚊嚇，1200蚊一年，12000，即係萬零蚊啦嚇，13000、14000到啦嚇，13000、14000你10年都係13萬幾14萬，你當佢15萬啦嚇，10年15萬嚇，20年30年40年60萬啦嚇，當你咁辛苦儲嗰60萬嚇，你無論你做嘢文職又好，即係用腦筋又好嚇，服務又好嚇，或者你嘅勞動又好，你都希望老咗舒服啲啊嚇，可以用下呢筆錢啦嚇，享受下啊，或者你可以去下旅行啊，花費下都係一件好事嚟㗎，刺激經濟啊咁啊。然後你叫佢 OK，佢可能好辛苦先供甩完層樓。然後你將佢叫佢俾一筆咁龐大嘅錢走去化妝一個外層嚇，因為係你嘅使用問題各樣嘢嚇。咁好啦，你又會唔會覺得好似好心酸咧？即係你有時喺街度你見到啲人執紙皮或者各樣嘢成嚇，各樣嘢嚇好老㗎啦，或者各樣嘢嚇，
我冇本事啦，我推唔掂啦，即係我唔知道佢究竟佢承唔承擔到，但係佢可能又即係學話齋，佢已經係國內擔水擔慣㗎啦，咁佢覺得冇乜問題，佢又冇傷患冇成，但係都唔係咁好啦，個市容對市容嚟講都唔係咁好啦，咁即係喺七十年代初已經有一首歌叫《Street of London》啦，英文歌，即係話英國嘅街道上面，你去聽下佢嘅歌詞講啲乜嘢，其實就挖苦緊英國嗰個制度啊，貧富懸殊好緊要，咁點解會係去到而家呢個2025年嘅香港會仲出現呢一種咁嘅情形嘅咧？咁當然報紙可能已經少咗噶啦，因為而家個個都話咩，但係點解會有咁嘅情形咧？咁唔應該有咁嘅情形嘅喎，咁呢個我哋仲要諗下將來嗰個問題喎，好啦，跟住管理費啦，嗰個叫做管理費，仲有咩啊？差餉啦，要交差餉啦，交係咪地租定點樣？有冇㗎？我唔好記得。我嗰陣時居屋就差餉管理費已經好吃力，點會值咁貴啊？跟住仲有喎，仲要話你40年，即係而家雲福40年啦，你仲要俾一筆咁龐大，仲要搞到咁樣喎，點解會咁嘅情形嘅咧？咁我就覺得，其實喺呢個仲要係顧埋嗰個勞工嘅問題。你搭棚其實基本上咧，以前嘅搭棚係傳統噶嘛。搭棚其實以前係話咩盂蘭節啊嗰啲搭棚你有個高度有限嘅啫嘛。咁就算頂晒籠啊，以前嚟講係2-3層嘅啫嘛。即係我講舊式嘅中國係2-3層噶嘛。後期你就算俾佢去到6層啊，佢搭棚都係搭到6層高嘅啫嘛。咁你諗下嗰個力度支撐點都起碼係有限啦。但係你而家去到咁高層樓，你有乜理由會係用竹嚟搭棚咧？呢個首先已經係唔係好啦。就算你話用鐵又重咯喎，你話吊船亦都真係好驚嘅喎，其實咁所以咧，我哋其實應該係要諗下我哋建築物係點樣樣啦。呢個首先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話喺我哋嘅環保裏邊，我哋嘅空氣質素裏邊我哋希望落到街唔會嗰個溫差係咁緊要所以我好多年前我已經係講話建議呢個風扇嗰個咧即係話環保個風扇嗰度咧咁你可以聽翻不過我就覺得咧，不如其實我哋而家嘅發展係可唔可以咁樣咧？我哋一路嚟緊起，無論我哋重建又好，其實我哋而家呢度咧，即係而家我哋公屋咧，其實可以做到嘅不過政府願唔願意咧？我唔知佢可唔可以。而家問題就話咧，個責任係個人化啦。點樣個人化咧？同埋點解我話講綠在區區嗰啲咧？其實我都係咁講話。OK， 而家你話因為有啲低學歷年紀大低學歷，佢仍然希望，同埋有好多叫做話唔係香港嘅嗰啲叫咩啊？唔係香港土生土長，可能佢未必有咁嘅福利，或者點樣佢係唔夠錢，就算你話綜援唔夠錢佢希望可以倒垃圾或者各樣嘢去賺啲錢或者各樣嘢但係當我哋一路慢慢個社會一路咁發展，教育質素一路好好多人已經受過教育嘅時候，佢真係唔係好希望佢走去倒垃圾啦。你係咪一個大學生走去倒垃圾咧？咁你接唔接受到咧？咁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倒垃圾，你都
要有個力氣嘅嚇。你老咗你未必做到嘅嚇。咁所以咧，我哋其實點解我首先綠在區區一路咁發展啦嚇，即係路上一路咁發展啦，我哋嘅回收各樣嘢啦。第二樣嘢咧就話，我哋嘅建築裏邊可唔可以有一個企腳位咧？咁嚇，企腳位係可以。首先就話本身每一個單位嘅住客，佢要負責翻嚇嗰個保養先嚇，要有手尾各樣嘢，要乾淨衞生先嚇，有一個公德先。第二樣嘅情形，當你真係去到某一個30年、40年嘅時候咧嚇，真係一次維修嘅時候咧，你起碼俾個工人有一個企腳位，安心嘅企腳位嚇，就唔需要再咁樣去，無論你搭棚又好乜嘢都唔需要啲咁樣啦嚇。咁而家問題咧就話，我哋嘅建築物可唔可以咁咧嚇？你而家咁樣啦，當呢個建築物咁樣嘅情形嚇，譬如呢度係個住宅裏邊嘅嚇，佢個外圍咧，而家我哋嘅外圍係咁噶嘛。而家我哋嘅外圍咧就話嗱，而家譬如好似呢度咁，呢個窗啦，呢度一對窗啦，嚇，呢度一對窗啦，嚇，咁呢度咧就有個冷氣機啦，嚇，我哋仍然係咁樣先嚇，即係仍然呢個 air condition 啦，冷氣機啦，仍然係出邊有個石屎台先，冇問題嘅嚇。而係佢個出邊個位，而家佢呢度係斜噶嘛嚇。而家可唔可以咁咧嚇？即係每一度都係話佢係即係話屬於有少少類似係露台啊嚇。但係以前咧嗱，你見到咧，包括我爸爸買嗰度，佢係咁噶嘛。佢以前唔知點解咧，佢係咁。我之前早幾年我拍過講解過，如果你打側去睇咧，佢成棟樓咧就係咁樣嘅嚇，即係打側去睇咧，佢咧一層一層啦，二樓啦、三樓啦、二樓啦、三樓啦，都係咁嘅嚇。然後可能呢度就鐵閘門啦嚇，咁樣嚇。咁呢啲就係鋪頭或者鋪頭啊，或者咩成啦。佢呢度係突咗出嚟嘅，好多都係咁嘅。啲我唔明佢點解，佢如果佢有鋼筋咁樣碼住咧，都仍然可。如果係鋼筋冇碼住咧，你咁層層疊咧，你上面係完全冇支撐位嘅嚇。咁好啦，咁然後呢個住宅啦咁，而家我哋可唔可以咁咧？就話將佢打側啦。而家我見到我哋呢度咁樣嘅形式咧，就話 OK 呢度係2樓啦，唔係嗰度地下啦，佢係有少少噶嘛，係有少少噶嘛，呢個地下啦，地下啦，然後上邊咧就係冷氣機台啊咁樣噶嘛，冷氣機噶嘛，跟住就窗啊嘛。我而家係畫緊打側啊，咁我哋可唔可以直情話將佢嗱？如果我哋而家呢個公屋嚟講，其實佢可以做到嘅嚇。不過問題咧，就始終都唔好話你原裝興建嘅時候都已經係咁咧，係會好啲嘅嚇。因為咧，佢有條鋼筋碼住噶嘛嚇，即係如果佢打橫，而家我哋係想點咧？我哋嘅建築物不如就一個規定，就話直情係落腳點落到落地下，
即係有呢個支柱啦，有鋼筋嘅啦。呢個係打側啊嚇，呢個打側圖嚟睇嘅嚇。直情有呢度有鋼筋，呢度有鋼筋嚇。咁呢度係呢度一樓啦嚇，呢度二樓啦嚇，呢度都有鋼筋嚇，呢度碼住嚇。但係仍然都係有呢一個冷氣啦、冷氣機位啦、冷氣機台啦嚇，有窗㗎啦，打開㗎啦嚇。咁我哋呢度我哋係直情係俾一個計算嘅位俾佢嚇，呢度晾衫啦嚇，我哋而家，但我哋根本都唔晾㗎啦嚇，我哋直情係俾一個計算嘅位係可以企工人嘅，連埋機件嘅嚇，即係話你可能去到呢度啦啊，即係而家咁樣啦嚇。好啦，咁呢個係二樓啦嚇，咁呢個一路上啦嚇，三樓啦嚇，咁樣啊嚇。咁咧，但係咧，因為以前咧公屋咧佢有露台嘅，但係佢直不甩㗎嘛嚇。咁但係咧就好多人咧，無論公屋又好或者係私人樓都好咧，佢哋將嗰個露台咧就可能種花，種咗好多盆栽啊，擺咗好多嘢啊，點講咧？甚至乎可能當埋房啊嚇，各樣嘢成嘅嚇，擺咗好多嘢嘅。而家我哋個建議咧係點咧？就話我哋呢度有鋼筋有柱，呢度有鋼筋有柱，有鋼一路伸埋出去嚇。唔係呢度唔使，呢度係去呢度應該係咁啦。我講錯咗，應該咧就話我哋原裝起嘅樓咧，應該就係咁樣啦嚇。呢度石屎有鋼筋啦，呢度石屎有鋼筋啦，呢個地下啦嚇，咁呢度咁啦嚇，跟住呢度一樓啦嚇，咁呢度一樓咧，呢度一樣係有冷氣機窗台啦嚇。你如果係晾衫就晾衫啦嚇，睇下點啦。就我哋計算呢個位咧，係可以企到工人嘅嚇，企到機件嘅。咁啊點咧？如果你話當一個露台又好嚇，你俾佢一個露台又好嚇，你睇下願唔願意俾啦。但係你就唔係話俾晒佢，但係咧你就要立個法例咧，就話佢唔可以，佢只係可以晾衫啫嚇。同埋維修先企人嘅啫嚇，清潔同埋維修先企人嘅啫嚇，其他咧係唔可以攞嚟用嘅嚇，即係唔可以攞嚟當 barbecue 啊、擺家私啊，乜嘢都唔可以嘅嚇。咁好啦，你可以兩個方法嚇，一係咧就話你係石屎躉嚇，石屎躉就去到一半嘅啫，可能你有通花啊或者點樣嘅嚇。好啦，然後上邊咧，你睇下佢唔會有好高嘅，上邊咧就係鐵枝，鐵枝咧一樣係可以有好多嘅美感噶嘛嚇，好多嘅好多嘅花色，好多嘅顏色，好多嘢，咁你變咗去外觀望起上嚟，佢一樣係可以點講咧？一樣係會有一個設計嘅感，你可以有一個屋村嘅感，一樣可以嘅。咁變咗個人咧，嗱，你個渠可以喺翻喺入邊嘅，喺側邊拍邊度嘅嚇。如果你話個平面圖嚇，一陣間我先講嗰個，講其他，無論去協助嗰個環保又好，無論各樣嘢都好啦嚇。當你呢一棟樓個平面圖係咁樣，當係咁啦嚇。
睇唔睇到啊？當係個平面圖係咁樣樣，呢棟樓啊，當係咁啦嚇，乜得唔好正嘅。咁你個外圍俾人企每一度都係咯，一路係去高度咁樣樣。你盲點都做噶啦，盲點都起噶啦，你唔爭在嗰少少啦，係咪？即係呢個外圍就係咁樣樣嚇，呢度就係俾人企腳維修嗰樣嘢嚇。個冷氣機譬如嚇，個冷氣機台喺呢度啊嚇，窗台嗰樣嘢。好啦，咁至於保安度一陣先講啦嚇。咁呢度全部應該話呢一度咧，你盲點都起㗎啦，你都唔爭在嗰少少啦嚇。即係話呢度咧，呢度係個鐵欄嚟嘅。如果以平面圖嚟講啊，呢個建築物嘅平面圖嚟講，呢個係個鐵欄嚟嘅，有好多個物資我哋可以用檢測或者各樣嘢食嚇。呢度係住人嘅，呢度係住人啦，可能呢度有 lift 啊，各樣嘢啦嚇，即係每棟樓。咁好啦，咁咧我講獨立單一個位先嚇。你有鋼筋一路伸出去噶嘛一路鋼筋伸出去噶嘛咁呢個單位啦，咁呢度有鋼筋着地噶嘛呢個石屎台啦呢個係 home 啦，屋企啦咁你呢度有個窗台去嘅冷氣機啦你可能係有道門出去嘅，即係好似以前嘅露台咁樣嘅，有道門出去嘅但係咧呢度係一樓啦咁一樣係有道門出去㗎啦，有冷氣機窗台啦咁個人咧就可以出到嚟呢度嘅好啦，呢度咧你可以有兩種嘅方法，一係咧就話一係咧呢度另外落，一係咧就係鐵枝係兩浸嘅，呢度兩個位嘅咁呢度中間做乜嘢咧咁？中間咧，我哋就可以活動式咧去插件啦，係插個風扇啦。我所講嘅連環式嘅風扇啦，即係全部膠嘅喎無論你嗰啲螺絲各樣嘢咁就連環式，咁變咗吹咗風出嚟嘅時候呢個風扇啦吹咗風出嚟嘅時候，你真係差唔多唔使開冷氣嘅如果高層嗰啲你講好啦，上邊都可以係咁樣嘅形式嘅咁你鐵枝有好多通花有好多顏色
好靚都得㗎嘛嚇，即係可以咁樣又得嚇，咁樣又得嚇，咁㗎嘛嚇。呢個首先一樣嘢先嚇。好啦，咁變咗佢只係可能得一道窗位係活動嘅，可以真係有咁嘅需要去逃生嘅嚇，即係譬如火燭或者咩喺下低有吹氣墊嘅，咁個人跳落去嚇，即係呢度得一道門，得一道鐵門係可以開嘅啊，不過你平時鎖咗佢啦，然後咧就跳落去嚇，呢度有個救生網嘅嚇，氣墊啊各樣嘢，咁嗱呢樣嘢又可以，同埋嚇呢樣嘢又可以火燭車啊或者氣墊啊各樣嘢啦嚇。咁呢個另外呢個首先個逃生問題先嚇。第二樣嘢咧就係話環保問題啦嚇，連環風扇啊涼啊各樣嘢啦。第三樣嘢咧，如果你話個外觀問題咧，我哋可以好多喺鐵裏邊咧，或者不鏽鋼裏邊咧，我哋有好多嘅顏色嚇，或者挑花或者各樣嘢。好啦，第三個問題就係話，我哋可以喺我哋而家啲膠咧嚇，我哋可以喺啲膠度去諗啦嚇。呢個都好靚噶嘛，呢個通透嘛，綠色噶嘛嚇。我哋甚至可以挑花啊、磨砂啊各樣嘢噶嘛嚇。咁然後咧，我哋可以喺呢度插塊膠嗱。如果我哋要吹風就唔需要插個膠啦，但係或者我哋再喺呢度再去插個膠。咁咧，可能呢度再有一格落去，個人企喺度插塊膠片落去嚇，咪唔會跌咗落街咯，係嘛？咁而呢一個嘅你中意保留喺度又得，唔保留又得嚇，即係可能冬天嘅時候你可以活動拆咗佢咯，出嚟咯，然後擺埋一邊咯嚇。咁上面可能有通風又好，或者點樣好嚇。咁呢個就睇你覺得，因為其實我覺得而家好多啲露台係好恐怖啊，即係啲細路仔有可能好容易擒唔到啊，一各樣嘢食啊。呢個我哋就去諗啦，究竟我哋嘅鐵枝係去上到去啊，或者係咁樣又或者係咁樣嘅形式就話。一樣嘢有鋼筋啦，呢度2樓啦，或者係咁都形式又得嚇，或者咧佢係上邊係下低唔係好高啦，去到一個石屎位嚇，呢度係石屎通花又好，亦都有我哋嘅石屎有好多噶嘛，又係好多挑花都得噶嘛嚇，咁樣都得噶嘛嚇。咁呢度係石屎位，上邊先至係螺絲。上面先係鐵枝位，鐵又好啦，或者鋁又好啦嚇。呢度係3樓啦嚇，一路咁上啦，可以咁噶嘛。呢個冷氣機位啦，呢個係冷氣機位啦嚇，你仍然可以晾衫喺呢個位啦咁嚇。呢度係當一個露台又得，或者唔當一個露台又得嚇。但係問題就話一定係立例咧，就話唔可以喺呢個位裏邊咧種植，唔可以擺任何嘢，你只係可以晾衫同埋係冷氣機嚇。除咗清潔你個人可以企出去之外，或者係
或者係維修之外嚇，其他係唔可以。咁你咪影響唔到個外觀咯嚇。或者你本身你係啦，或者你本身你呢埲牆嚇，如果你話蝦肉色嘅藍色嘅，佢仍然可以通透咗個色水喺度噶嘛。你出邊嘅鋁又好，鐵又好，又各樣嘢嚇，或者你嘅石屎等，即係下低牆身嘅石屎等又好，你一樣可以配套一個顏色，亦都有個通透咁嘅顏色嚇，或者你個膠板又好，各樣嘢嚇，咁變咗你喺個外觀裏邊唔同嘅建築物，佢都一樣有個藝術感嚇，你點樣去設計嘅啫嘛嚇。好啦，仲有一樣嘢咧，就話你如果冬天你覺得好凍嘅時候，你一樣可以係落個膠板㗎嚇。落膠始終比玻璃係輕身啲嚇，咁你亦都係有個經濟嘅效用，你可以一路換㗎嘛嚇。你可以揀貴同平，佢有唔同嘅設計、挑花、顏色各樣嘢㗎嘛嚇。咁好啦，或者你係混合膠啦，玻璃混合膠、玻璃混膠啦都得㗎嚇，咁咪冇咁重咯嚇。嗱，譬如呢個建築物係咁嘅，譬如啦嚇，當然冇咁簡單啦，不過即係譬如係就係咁嘅啫個建築物。咁我哋就可以咧，我哋就可以喺出邊係咁樣咯。係咪？咁咧，要睇每一度嗰個形式係點樣嘅形式啦嚇。譬如你呢一度，佢可能係2個房嘅嚇，咁可能佢無論你一個露台又好2個露台，總之就話唔可以擺任何嘅嘢喺度，除咗係冷氣機。但係冷氣機都已經有個窗台啦，呢個首先一樣嘢。仲有就係話，除咗晾衫嚇，咁人裏邊咧，你只係可以清潔嘅時候先企喺呢個位嘅啫嚇。至於你話如果佢係高級啲，你想去有個露台，佢只係擺一啲好輕身嘅嘢嘅啫嚇，即係上月啊或者點樣樣嘅形式。但係有啲位咧嚇，你直情係唔俾人點講咧？唔俾人入嘅嚇。譬如呢個係牆冇窗噶啦嚇，咁佢仍然出邊都係有起到嘅嚇。不過問題咧，可能係啲喉管啊、煤氣喉啊、電氣喉啊、排水位啊，各樣嘢喺呢啲位啊咁嚇。咁當真係要維修嘅時候，或者咩成嘅時候嚇，你會預約或者各樣嘢噶嘛嚇，你有個登記或者各樣嘢噶嘛，咁然後嗰個人先至喺個呢度出咗去，有個鐵閘或者各樣嘢有道門嚇，係咯，即係可能係有或者呢個單位嚇，呢個人嘅單位佢先有呢度嘅鎖匙，然後入去維修咁樣嘅形式嚇。即係去到邊度就去邊度咁樣樣嚇。無論你係個別獨立嘅維修又好，或者你係話全棟翻新又好嚇，咁你會去編排噶嘛嚇。即係譬如好似呢度佢當其時佢話預約去整窗框或者點樣樣嘅時候，佢都係有一個
每一度嘅編排噶嘛嚇，佢未必要入屋㗎，佢只係喺出邊個外圍做呢啲咁嘅嘢，咁你咪去預約咯嚇，然後佢就俾嗰個鎖匙各樣嘢咯嚇，或者係咯，總之就人哋唔會咁容易可以入到你間屋嘅範圍裏邊，你唔使驚嘅嚇。咁如果可能佢嘅私人裏邊嘅露台係要入屋先至佢入屋先至入到個露台嘅，咁呢度係另外一回事咯，係咪啊？呢度先另外一回事咯嚇。但係呢啲咧其實係屬於佢嗰個範圍，即係好似譬如山坡嗰啲咩斜坡維修，就係話佢入咗去你呢個範圍裏邊嘅啦。但係咁變咗個責任咧就係個人化啦嚇。咁即係話咧，如果呢個係永遠都係一件好事嚟嘅。首先就話你個皮費冇咁重，你個維修上邊嚇，你嘅外觀上邊嚇，咁仲有一樣嘢咧，亦都可以係一個合法合資格嘅航拍裏邊係政府人員咧，佢當佢一拍到你個，無論你公屋又好，居屋又好，私人樓又好嚇，當你係違規嘅時候，呢個係一個社會嘅責任、公德嘅責任嘅話，就係話首先你要清潔啦，你要定期清潔啦。第二就話你唔可以擺任何雜物上喺呢啲紅色呢啲位上邊啦嚇，因為咧如果一發現嘅時候咧就重罰啦嚇。呢啲紅色位呢度呢個範圍裏邊嚇，只係可以俾你晾衫同埋維修嘅啫，同埋清潔嘅啫嚇。你任何嘢都唔可以擺上去，咁你亦都唔會影響到個外觀嚇。你個外觀嘅設計你可以千變萬化，好多藝術感都得嚇。咁咧係啦。咁當然啦，如果你譬如話好似係去到人哋嗰啲咩扭嚟扭去嗰啲其實好矮嘅啫嘛。嗰啲就算你而家話啟德個體育館嗰啲，佢都係好矮嘅啫嘛。佢唔需要去到擔心到咁多嘅問題嘅維修裏邊咯。但係而家我哋嘅無論你嘅商業裏邊或者你嘅住宅裏邊，而家問題就話你係好高啊嘛，搞到嚇。咁所以我哋就要考慮到第一逃生嘅問題、火燭嘅問題、環保嘅問題，同埋係外觀嘅問題嚇，好多嘅因由。咁係百利而無一害嘅。其實當我哋喺建築裏邊一開頭已經係咁樣搞咗嘅時候，係一件好事嚟嘅。你唔好去計較嗰丁士咁多嘅地方位啦嚇。根本而家佢本身已經係用，譬如好似我哋而家出邊咁，根本本身出邊就已經有個石屎台位啦嚇。不過佢就唔係好深，咁你不如就索性就其實可以加都得嘅，基本上嚇。但係就唔俾你用，只不過係方便你，無論你喺個清潔上面又好，維修上面又好，或者就你曬棉胎又好嚇，呢個係一件好事嚟嘅嚇。又或者係甚至乎係環保裏邊嚇，環保裏邊我哋嘅空氣質素裏邊，我哋嘅唔會咁高溫嚇，我哋唔需要依賴咗喺個冷氣機裏邊，因為個冷氣機係好耗電同埋好唔環保，亦都好危險嚇。起碼上唔會驚佢跌落街或者各樣嘢成啦咁嚇。咁其實係好事嚟嘅嚇。咁我拍到呢度先，因為而家6點
分啦嚇。咁我得閒先再拍埋我想詢問字方面嗰度先嚇，其他嗰啲咧就慢慢先講啦嚇。我覺得既然你都係重建啦，即係雲福花園，咁你不如你就做好啲啦，做好啲個配套啦咁嚇。咁即係話咧，佢可能咧，譬如咁講啦，而家呢個係平面圖，個建築物裏邊平面圖，佢出邊呢個位，佢可能只係得一度可以開窗嘅啫，即係開鐵欄位啊，即係我哋個窗位啊嚇，呢度可能係得呢一度嘅啫咁嚇，咁你就要計算下佢下低個企位啦，即係下低嗰個位啦，你可唔可以擺張浮床出嚟啦嚇？咁你真係火燭嘅時候，你咪喺嗰陣跳落去咯嚇。即係就計算啦，其他啲就開唔到啦。你亦都唔使驚人哋樓上嗰度爬，即係唔使話驚5樓爬落去4樓度，唔使驚佢咁樣，因為佢係有個鐵欄封住晒噶啦嚇。咁咪好咯，又唔使驚話啲細路仔啊容易跌咗落街啊，呢個唔成。呢個係我咁樣諗嚇。一係咧係咯，都係，我覺得就應該係有個鐵欄會好啲。你都唔爭在嗰一橛仔伸埋高去啦咁嚇，起碼又人哋唔會咁容易爬到入嚟啦咁嚇。呢個我覺得喺個美學方面咧，其實係千變萬化，你可以搞好多個美學上邊嚇。即係你嘅外觀一望，你而家點解要由某一個色或者某一個色，你就話想即係嗰啲玻璃石啊，你就話想一望嚇，你見到某一個形式咁樣，即係好似人哋地鐵嗰種個效果啫嘛。咁我哋一樣可以做翻出嚟呢一個形式㗎嚇。咁嗱，我都講話你呢個鐵欄你可以插啲嘢入去㗎嘛嚇，插嗰個輕身嘅嘢落去㗎嘛。咁個外形一樣係可以通透咗出嚟個效果㗎。咁有乜唔好之處咧咁嚇？咁好啦，咁6.3個字啦就嚟，咁我第2餐都未食啊今日嚇。咁所以咧我想講咗先嚇，即係我哋陸陸續續，無論喺興建裏邊或者我哋嘅城市規劃裏邊嚇，點解唔做好啲咧？點解要搞咗咁多危險位出嚟咧？我唔明點解。佢可能會諗，我因為要搭棚，我因為要吊船，我先有個藉口嚟賺你錢啦嘛咁。但係你諗下，人哋嗰啲錢係好辛苦啦嚇。仲有一個問題就話，你究竟願唔願意做咁嘅無謂搞出咁多危險嘅，你要幾多工人去搞呢啲咩嘢嚇？咁好啦，我想講嘅係講咗呢個情形啦。